微風吹，索樹吹，吹啦吹啦吹啦。可能你同你另一半每一日都有沒完沒了嘅話題傾嘅，但係有啲嘢原來男士係冇咩興趣知嘅。你越講，佢只會越覺得你煩嘅啫。例如你講你有幾攰啦，你同佢講一次半次我好攰係 OK 嘅，但係每一日不停咁呻好攰啊，佢只會覺得你係咁日餓夜餓噶咋。聽你呻攰，其實佢哋仲攰噶。第二就係你成日都問佢，我今日同琴日有咩唔同啊？你知道佢哋通常一定答你唔到噶，因為男士通常都唔太留意呢啲嘢噶嘛。第三就係你用咩牌子嘅日常用品或者化妝品啦。對佢哋嚟講，日常用品就係日常用品啦，化妝品就係化妝品，其實邊個牌子都一樣㗎咋。你一個人一輪嘴係咁講呢個牌子點點點，嗰個牌子點點點，其實佢哋根本係唔明白你哋講咩噶。第四就係你覺得邊個好靚仔呢？唔一定係佢哋小氣嘅，不過佢哋平日只會留意女神啊、BB 啊嗰啲嘅啫。講到男人真係唔知點同你哋討論㗎噃。第五就係你哋嘅減肥策略啦。對男人嚟講，減肥係一個過程。你諗住節食啊、跳舞啊、做運動呢，就好似你揀搭巴士定搭的士或者搭港鐵等等。其實佢哋係完全冇興趣知道過程，可能佢哋最重要嘅係結果。最後嗰樣就係你班朋友嘅愛情問題啦。你成日喺佢身邊係咁提你嘅朋友同佢男朋友點點點，佢哋只會覺得你好八卦，好多管閒事。大部分嘅男士對呢個 topic 係根本冇興趣嘅。你越講，佢只會覺得你係是非精嚟嘅咋。唔知我講完呢6樣嘢，有冇女士覺得佢每一日都同緊佢另一半係講緊呢啲話題嘅呢？如果有嘅話，我真係覺得你好幸福啊！其實我已經可以去概括咁樣講，或者綜合成件事嚟計，其實總言之，同我哋冇乜直接關係嘅嘢咧，基本上你都可以唔使點講，你可以照講。其實我哋唔係好聽，你可以以為我哋繼續聽，其實我哋真係冇入心嘅。間歇性失聰係嘛？呢啲叫做唔係啊！我哋會我哋對我對自己嚟講可能係啫喎。咁如果我哋將嗰啲嘢講到其實係關你哋事咧，即係譬如我好攰啊，佢都扮聽唔到嘅。唔係喎，如果關佢哋切身嘅問題，佢哋就會即係我好攰，你真係唔使掂我啦。你點演繹啊？係你會點演繹啊？好攰啊，今晚早啲瞓啊。佢好好喎，佢唔係喎，早啲瞓就似係咩喎？ Yeah. 對我哋嚟講似係個息早啲喎。瞓覺 suppose 係冇晒反應噶咯唔係啊，真係似係嗰個息路喎，講堅喎。通常撩得早啲瞓應該係哇喎。啱啊，咁啊我瞓啦，食到幾隻生雞我瞓先啊，我瞓先啦，你唔好搞我。唔係咁，你好直接，咁你都要講個原因咯。即係我真係好攰，你真係唔好搞。或者女人成日用嘅頭痛唔舒服。唔係，我通常會話我瞓先啦，你去睇波啦。哦，OK，嗱呢個直接啲，呢個直接啲，或者係啦，你都可以試下，你做你嘅，將啲嘢聯繫到關男人事，咁佢哋係上心啦。呢個就喂，可能你一講話你早啲瞓，我去睇波，你男朋友或者你老公話好彩啫，哇幾驚你今晚，但係睇你點幾講驚今晚問 baby 嘅真係咯，嗰個語調啊，肢體動作啊。其實真係，但係頭先阿樹樹舉嗰一例咧，嗰啲咩你有幾攰啊？我哋唔係唔想知。你頭一下我哋會關心嘅，即係嗰啲或者即係幫你捏下膊頭仔幾下嗰啲咁樣。但係你坐低你講完幾攰，你係咁呻，點解你咁攰咧？嗰一大輪嘢咧，其實係幾難搞啊！即係咁啊，其實人人攰都係嗰啲啊，今日開始搭車，架車又冇位坐，跟住之後就企，跟住之後又可能幫個老細拎好多嘢，喺公司又係咁做，跟住開咗8個會，跟住嗰啲電話又係咁嚟，又 OT，跟住又搭車翻嚟又係咁樣樣，又冇位坐，唔到翻嚟又未食嘢，點咪食啦？之前錢女大佬啊，個都係咁噶啦。唔係，我覺得咧攰都仲可以理解，因為男人都會攰，我都知攰係乜嘢。但係你同我講化妝品，今日個粉同琴日個粉有咩唔同咧？真係 sorry 啦，即係正如你同我講 M 痛有幾痛，我真係永遠都經歷唔到，我感受唔到。其實我好想知，但係
我真係幫你唔到，咁投入唔到件事啫。唔係啊，佢可能同你講佢 M 痛，佢只係想你幫佢買藥啊、斟啲熱水啊咁樣咧。其實喂，如果你哋係咁直接就好可以，喎，係咪可以，呢個可以，呢個可以。係啦。即係但係你好中意講到 share 同埋呻啊嘛。唔係講到出口，你去做就覺得唔溫馨噶啦嘛。咁最好係我開咗個頭，你自己識得走去，不如問下你想唔想飲杯暖水啊？咁樣要唔要藥啊？夠唔夠藥啊？咁樣。唔係通常你話如果真係 M 痛啊、click 卡你頭痛乜痛到，即係我歸納為痛啦。咁我都仲可以有個 action 去 take 啊。但係如果你同我講今日覺唔覺得咩唔同啊？即係化妝香水嗰啲咧，咁不如你直接同個男人講，即係我覺得死啦！你即係玩我啫，即係我真係咁諗過，你即係整蠱我啫，即係點先？而家係咪先？即係其實係咪教緊啲女人？其實你同男人講嘅講重點，你有啲乜嘢唔同咧？你直接同佢講，我隻眼咧 eyeshadow 唔同咗色啊！你覺唔覺啊？你可以好啲咁演繹，係好啲你可以咁演繹，或者我純粹係唔會同佢 share 呢啲嘢嘅。哦咁啊，咁你成但係如果有啲女係啊人係真係會 share 開嘅咧，即係乜都講咁係啲女人啦，或者就係俾呢啲 share 開嘅朋友知，你哋 share 還 share，真係唔好咁大希望，覺得個男人會聽晒入耳、打晒入腦，跟手同你有啲咩特別嘅交往同埋溝通，唔係真係唔好。有啲男人會懶認真咁俾 comment 嘅，老實講。但係求啲戲其所交得麻麻地嘅，係啦，但係千祈唔好認真聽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夠膽講，你聽日跟佢意見去化妝咧，你舐緊嘢。真係㗎。就或者你剪完個頭，你做完埋一啲手指甲、腳趾甲諸如此類嗰啲，做完個 facial，其實真係唔覺㗎。做完個 facial，頂多唯一唔同就係你哋塊面油啲嘅啫嘛，或者靚啲嘅啫嘛，係嘛？乾淨啲咯。我哋點會知你？我哋點會放大睇下你個毛孔有冇係咯幾粒酒米啊？但係你哋會有個 expectation，你會覺得個男人會留意得到噶嘛？你哋有冇咁嘅經歷啊？你有冇試過係嘛？翻去我都問佢啊。係好少，我冇好少期望過講呢啲嘢，其實。剪完頭髮、染完髮諸如此類嗰啲，試過未啊？我冇期望過。油到隻手指好似萬國旗嗰啲，有冇試過未啊？跟住之後問佢，或者喺佢面前專登養一輪嗰啲，試過未啊？黏到啲山石咁啊！試過啲手指甲。咪係咯，嗱，衰到點咧？衰到可能個男人或者個男朋友送樣嘢俾你哋，可能係戒指、耳環、頸鏈嗰啲，你嗰日戴咗，你 expect 佢見到喎，專登喺佢面前 show 條頸出嚟啊，手指養下之類，我哋見唔到㗎。即係總之一句講晒啦，女人同男人講嘢咧，唔好陰陰陽陽啦，唔好即係要去估，唔好 expect 佢知道，直接同佢講啦。喂，係啊，我帶咗你送俾我對耳環啊，靚唔靚啊？係啊，就係咁啊。好啦，但係真係啊，真係唔會見到嘅呢啲嘢。不過咁啊咁講，至於佢話嗰啲乜嘢班啲 friend 嘅愛情故事咧，唔係完全冇興趣㗎。如果你個 friend 好熟，而你講緊嘅愛情故事係你個 friend 失戀，你唔好理。男人喺自己個思維空間裏面咧，都會有一刻，咦，我想聽下喎咁樣。有幻因為想關自己嘅空間。事啊嘛，最後唔係都其實未必係關自己事。即係你話關自己嗰個思想。係啊關思想事諗下都過癮感覺諗下都事過癮係啊。係啦，實際上係咪好關事咧？你話唔通我走去追你個朋友咩？即係當然會有人咁做啦，呢個世界咁衰啦。但係即係10個佔7個都唔會咁做㗎啦，咁樣。但係你幫我諗下都好嘅。但係阿樹其中講一樣嘢咧，佢咪話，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女仔，成日喺你男朋友面前講是非嗰啲咧，其實係難即搞㗎。係其實有冇經歷過咧？你真係覺得自己身邊個成日八婆咧，真係覺得佢個八婆喎。梗係有啦，黐線！你啲呢個問題簡直係唔使點問啊！嗱，即係你結咗婚，我梗係唔扇你啦。我當然我亦都唔係講緊我而家拍緊拖嗰個女朋友啦，但係即係我我人覺得生都係試過啦。女人同男朋友講一啲即係做嘢嘅嘢，同事之間嘅是非啦，其實係可以用另外一個態度去講咧，男人就唔會反感啦。即係以呢個實事求是嘅態度。我又我同男人你分析啲咯，係咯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如果你話你講工作上面嘅嘢咧，我都還可以接受，因為你係一個冇選擇嘅情況之下，你係一個工作環境，即係你公司啊嘛。但係你譬如講，Mary 咧，最近有乜嗰啲咧，整佢話整咗死八婆咧，其實你咪死八婆咯，係啊即係來說嗰是非者啲啊，便是是非啊嗰隻啊，即係唔啱啱嗰批啊。最核突係佢同你講完一大輪是非，跟住佢話我真係最憎人講是非嘅，好核突啊！你嗰下你好想講出嚟，
唔係啊嘛你咪講緊啊！我真係如果今時今日佢有個咩人出現，我唔 cap 圖 send 俾佢啊！用你最強嗰唔係係咯個 Apps 係嘛？我就唔 cap 圖 send 俾佢啊！我而家收埋咗好多圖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到時到後啊，我係一嘢拍過去噶啦！我等緊你 send 嘢俾我 Selina， 我又會拍啲圖俾你啊！阿妹頭都受過唔少，強尼都好似受過。收咗張，佢成日睇到一張好笑嘅，以為好好笑就 send 晒俾全世界。我尋晚又見啦，將我喺度笑咗3個字。我女朋友喺側邊有咩好笑啫？我俾佢睇，佢又唔覺得好笑，我覺得好好笑。其實你好有宅男嘅潛質啦，唔係笑啊嘛，至少。嗱，我同你抄開講咧，我今日睇咗張，我覺得真係正嘅。係佢又講咧，當一男一女相處，只要講3個字，能夠令到對方咧嗰個自尊或者嗰個信心係完全擊潰嘅。佢話咧，一個女同一個男喺親熱嘅時候，佢用英文啊講3隻字。嗰個男一定死梗嘅，即係會完全冇信心。佢就話 Is it in？ 即係中文嘛，我明入咗㗎啦。我明。咁佢話但係男嘅可以還擊嘅喎。佢問完呢句嘢，個男答 I don't know。我覺得好毒啊！呢張相真係好正啊！真係3隻英文字互相攻擊，冇得頂我。而家睇嗰啲圖咧，其實係我每日佔咗少時間咧，係即係必做事嚟㗎。你哋冇呢啲嘢咩？你哋冇呢啲人生嘅少少玩意嘅時間俾自己開心下咩？有一張咧，睇下先，因為見到咧係我哋有線其中一個阿正咧俾人 cap 圖嘅，咁去做場嗰陣係我個曹老師嘛。佢話：請問世界上死亡率最高嘅地方係？跟住個細路仔就話衛生紙上。好多呢啲㗎。係好多呢啲 cap 圖。所以我唔知點解我而家嗱，我就收埋咗好多㗎啦。總言之，你哋自己同我有 WhatsApp 開嘅，你哋自己預備啦。OK，在座咁多位，包括史丹利。電話跌咗個水之後，就好少 send 俾我啦。哇！我而家終於有翻啦，我終於有翻電話用啦。你知唔知幾陰功？係啊，遠遠喺美國運翻嚟㗎。哦，係啊，所以冇辦法啦。我終於又可以揾翻嗰個圖，終於又會再重出江湖啊！好，轉頭翻嚟聽電話，1834997。